好啦，今個禮拜會教啲咩健身動作咧？咁我就會集中教4個利用啞鈴去做嘅拜拜肉動作嘅。咁嗰4個動作叫咩名咧？就叫做 Skull Crusher 啦、Kickbacks 啦、Close Grip Tricep Press 啦，同埋 Overhead Tricep Extension 嘅。係啦，其實你唔使理個英文名嘅，到時你一睇咧，你就會明白點做噶啦。啲動作都唔算複雜嘅，幾 straightforward 嘅。係啦，咁喺健身室又做得，喺屋企又做得啊，只要有啞鈴就做得噶啦。咁大家睇一睇啦。第一個動作要介紹嘅就叫 Skull Crushers，OK？咁我覺得係4個動作裏邊最容易掌握嘅一個嚟嘅。咁我哋啞鈴擺喺大腿先啦，用大腿頂起啞鈴，瞓低連隨伸直手臂。呢個就係開始姿勢啦。OK？個動作係咁嘅，屈曲手臂，啞鈴去到耳仔側邊，就再伸直手臂。上嘅時候呼氣 ，OK？ 呢個就係基本動作啦。咁做呢個動作有啲咩要留意咧？咁我解釋下啦。首先咧，就係我哋嘅手踭係要保持係膊頭闊度嘅。好啦，當我瞓低咗嘅時候，手踭係保持膊頭闊度，我哋就唔好壓開手踭嚟做。咁樣做嘅話咧，效果咧係冇咁好嘅，得唔得？要夾翻埋啲手踭，係啦。第二啦，我哋每一下屈曲手臂嘅時候咧，我哋嘅上臂咧係保持垂直嘅。我哋就唔會成隻手臂一齊喐，呢個亦都係一個常犯嘅錯誤嚟嘅，但係咁樣係唔好嘅，得唔得？上臂唔喐，淨係喐個前臂，得唔得？同埋做嘅時候咧，要小心個啞鈴會坑到個頭啦，因為如果你唔小心嘅話咧，落嘅時候就會卜到個頭嘅，咁啊當然係唔係咁理想啦。個啞鈴咧就喺耳仔側邊度落到去好似聽電話咁樣，就伸翻直，得唔得？上嘅時候呼氣，得唔得？慢慢去做咯，就唔好揈住嚟做。揈住嚟做就唔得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同埋有樣嘢啦，好多人做呢個動作就為求做一個比較重嘅重量，佢哋就唔能夠伸直手臂啊，去到呢一度，咁就未夠嘅，每一下要伸直手臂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通常呢個動作嘅目標次數都唔會太少，即係唔會做6下咁樣嘅，咁通常就係8至12下度啦。咁我就係一個理想嘅一個目標次數咯。係啦，挑選一個重量，每組能夠標準地做到8至12下，咁就係一個適合你嘅重量啦，得唔得？咁第二個動作咧叫 Kickbacks， 就係單手去做嘅。咁我示範下先，單手撐住張凳啦，另一隻手拎起手踭，單手伸直。咁個動作就好似好簡單啦，但係好多人都做得唔好嘅嚇。咁我講下有啲咩要訣啦。做呢個動作咧，我哋嗰個手踭係要同個膊頭同一個高度，即係同一咁樣去做。OK， 係啦。好多人會做成點咧？佢哋個手踭會過低喺呢一度做，咁就冇料到嘅。手踭要推返高啲，同膊頭一樣咁高。做嘅時候啦，我哋嘅手臂咧唔會壓開嘅，架底要夾實啦嚇。手踭手臂要貼住身體去做，咁個效果咧就係最好嘅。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同埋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會用衝力去做啦，即係唔會揈上去嘅。咩意思咧？即係我哋唔會咁樣嗱，咁樣揈上去咧，其實就唔使點用力嘅啫，但係就練唔到嘢嘅。OK， 我哋每一下喺呢個位，大概個啞鈴喺最底嘅位置啦，就用死力去舉起佢，咁你會發覺個拜拜肉咧係好出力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另一邊就撳住一張穩陣嘅凳或者一個 box 都可以。或者一個架都可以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做呢個動作單手做啦。咁我哋每一做咧係會做弱啲嗰邊先嘅。譬如我左手弱啲，咁我每做咧就會做左手先。咁譬如我左手啦，我做咗10下啦。右邊呢一做咧都最多只係做緊10下嘅啫，就唔會一邊多一邊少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個 kickbacks 啦，唔會用得好重嘅。如果女仔一開始做呢個動作，我諗2 kg 度啦。男士可以由4 kg 開始，得唔得？目標次數係每邊大概10至15下度。OK， 係啦，同樣係做3至4組嘅。第3個要介紹嘅動作咧就係 Close Grip Tricep Press 啦。咁我示範一次個動作先。個動作係咁嘅，好似一個推胸嘅動作。不過咧個手踭咧就係會貼住身體去做嘅。啞鈴係成 V 型，得唔得？咁你會感覺到用力或者最用力嗰個位咧係你嘅拜拜肉啦，而唔係胸肌，得唔得？雖然我哋係練拜拜肉啦，咁我哋都係要挺起個胸去做，就唔好窩埋心口，得唔得？要挺胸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做呢個動作嘅啲咩要留意咧？就係咧，我哋個手踭咧唔會壓到咁開嘅。如果我哋壓開個手踭去推嘅話咧，就會變翻做一個正常嘅 chest press， 咁就冇咁集中鍛鍊到拜拜肉噶啦。所以今次我哋咧個手踭係要貼住身體去做，啞鈴係成 V 字形嘅，咁樣去做，得唔得？每一下個啞鈴落到差唔多掂到肚皮，跟住就伸直手臂，係啦，推上去嘅時候就呼氣。咁呢個動作咧，我覺得可以每一組做8至12下嘅，得唔得？同樣係中間頭1分鐘啦，可以做3至4組。
第4個要介紹嘅動作叫做 overhead tricep extension， 我覺得係4個動作裏邊咧最難掌握嘅一個嚟嘅。咁個動作點做咧？咁我哋就會雙手揸住一隻啞鈴啦。咁我就會係咁樣揸，我行埋啲先。我係會咁樣揸住個啞鈴嘅。好啦，咁我就舉高咗先啦。係啦，啞鈴喺頭頂。咁我個手臂咧就喺耳仔隔離嘅。我屈曲手臂，再伸直晒手臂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動作難喺邊咧？就係難在除咗你嘅拜拜肉要夠力啦，仲要你個膊頭要夠柔軟。因為如果你啲筋比較緊咧，你就做唔到呢個姿勢，你就會縮埋一嚿，或者隻手懟咗去前邊，咁就唔係一個好嘅姿勢。所以要練呢一個方式咧，你要個拜拜肉夠力，亦都要夠柔軟先得。係啦，咁樣去做。舉高嘅時候呼氣，係啦。咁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個啞鈴唔使太重嘅，我覺得男士可以試下用每隻5公斤啦，女仔就3公斤。咁目標次數咧都係8至12下嘅，係啦。咁啊試一試。好啦，咁頭先就睇完啲動作啦，咁有啲咩注意事項咧？咁就留意啦，我哋唔需要每一次訓練、每一次做 gym 都練拜拜肉嘅。我覺得每個禮拜練1至2次其實就夠㗎啦，亦都唔需要成個 session 都淨係練拜拜肉。譬如話你聽日去做 gym，你會做5個動作，咁我覺得你可以分配2個動作去練拜拜肉，其實就夠晒㗎啦，一個都可以，就唔使成個 session 都淨係練拜拜肉咯。咁就over 咗㗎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頭先我介紹啲動作就係用到張 bench 啦，但係其實咧喺屋企都做得嘅動作，譬如我哋做呢個 skull crusher 啦，同埋呢個 close grip press 啦。咁我哋冇 bench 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瞓喺張 yoga mat 上面做一樣嘅啫。而kick back 啦，就可以單手撳住一張穩陣嘅凳去做，就盡量唔好接凳啦，係一張穩陣嘅凳，咁就可以做㗎啦。咁而最後個動作就係overhead press 啦，即係舉高個頭去做呢個動作咧。咁如果屋企冇健身凳嘅，咁就可以企喺度做，企喺度做嘅話就會穩陣啲，就唔好坐喺一張平時家居嗰啲凳去做，因為平時家居嗰啲凳咧，你坐喺度做動作咧係唔夠實淨嘅，你係會整爛佢嘅，得唔得？同會整親自己咯，所以就寧願企喺度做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。咁大家試一試啲動作，如果有問題嘅話，就可以再 send message 問我，得唔得？